大家好，我係 Dreamer21。上一集咧就同大家介紹咗日本乒乓球運動員水谷隼嘅球板咯。咁今集咧我就會同大家介紹另外一位日本乒乓球運動員嘅球板，佢就係當年被譽為天才乒乓球少女嘅福原愛。咁福原愛喺過去幾年嘅新聞都非常之多啦。咁我先講一講佢球板先。喺講球板之前咧，就介紹我呢個珍藏。佢就係一個咧福原愛簽咗名嘅膠波。咁點解話佢係我嘅珍藏咧？有咩特別咧？福原愛嘅簽名咧，基本上咧多數都喺乒乓球用品上面出現嘅，而唔喺乒乓球用品上面嘅咧就非常之少啦。所以呢個咧係我其中一個珍藏。咁講第一支球板啦，第一支球板咧就係呢支 Butterfly 嘅 Adolescent。咁點解話 Adolescent 同福原愛有關咧？就要講講一個事件啦。咁喺好耐之前啦，我睇過一本乒乓球雜誌，係日本嘅桌球王國。咁裏邊咧就有一篇關於福原愛嘅專訪啦。咁裏邊有一張相喎，相裏邊咧就係有好多支俾福原愛練波時打斷嘅 Adolescent。咁當時嗰個相片咧就令我好震撼啦，因為一個咁細年紀嘅球員練波可以打斷到咁多支球板，咁作為一個運動員付出嘅努力同汗水咧，真係我哋呢啲凡夫俗子咧冇辦法想像嘅。咁 Adolescent 咧係一支由1988年開始生產嘅球板啦。咁好巧合噃，福原愛都係1988年出世嘅喎。唔知係咪福原愛佢特登去揀呢支球板嘅咧？咁 Adolescent 咧係一支好受外國收藏家歡迎嘅球板嚟嘅。佢哋係好願意用好高價錢去收呢支球板啦。咁呢支球板咧係我當年03、04年嗰時咧喺筲箕灣一間乒乓球店度買翻嚟啦。當時咧嗰個店主咧就同我講：我有一支喎，你買唔買啊？咁我買咗翻嚟啦。嗰時我係唔識佢係咩嚟嘅喎。咁到而家啦，佢成為咗一支好重要嘅收藏，真係好介紹啊！咁到第二支啦。咁就係呢支2002年嘅福原愛。咁呢支福原愛咧，大家可以計一計啦。福原愛係1988年出世噶嘛。咁到2002年咧，佢只不過一個13、14歲嘅細路仔啦。咁大家都可能知道啦。以運動員代言嘅球板咧，乒乓球咧多數都係男性嚟嘅，女性嘅非常之少。而佢可以喺一個13、14歲嘅年紀，女性可以擁有自己一支代言嘅球板，係一件幾難同埋前無古人嘅事。咁喺日本咧，福原愛好細個咧就好受注目同歡迎㗎啦。唔知點解啦，硬係咧次次睇佢打波咧，覺得佢撐啲。可能係因為佢太受歡迎同注目啦，而令到佢有壓力啦。咁如果佢當年唔係咁受歡迎同注目咧，唔知佢嘅成就會唔會比而家高啲咧？咁呢支係福原愛第一支球板，好值得收藏。咁好啦，好到下一支咯喎，下一支係咩咧？就係2003年嘅福原愛 Soft Feeling 啦。咁呢支球板咧係一支兒童向嘅球板嚟嘅喎。我哋點可以睇得出咧？我哋睇下佢嘅板柄好細啦，好薄啦，係俾小朋友用嘅。咁由於佢係一支兒童向球板啦，所以當時咧都冇乜人買嘅，咁亦都唔會有成年人會用啦。咁佢上面係話係支 medium 啦，即係中慢嘅球板啦。我覺得佢係好腍咯，好係比 medium 更腍嘅。咁係咯，呢一支球板嘅收藏價值都唔係咁高嘅。咁但係如果你係福原愛嘅 fans， 都不妨收藏一支啊。好啦。到下一支咯喎，咁2005年咧 ，Butterfly 就幫福原愛出咗2支球板喎，呢支就係其中一支啦。福原愛 All Plus， 咁睇個名都知啦 ，All Plus 即係 all round 多少少嘅球板啦，係一支。咁佢好特別喎，佢嘅實際價值、收藏價值咧，比頭先嗰2支高好多喎。可能係當時咧佢生產得好少啦，生產時期好短啊。咁呢支我揾咗福原愛簽名啦，咁佢係呢支咧係比較初期福原愛簽名嚟嘅。
佢係上面寫福原愛3個字啦，而我哋見到呢個收藏嗰個咧係有個心心隔離嘅，呢個係而家用緊嘅簽名嚟嘅。咁呢支球板有啲特別喎，係一個冇碼嘅球板啦，但係銀標喎。咁呢個係一支處於交接期嘅球板啊，即係有碼冇碼交接期啦，同埋鐵標女牌嘅交接期嘅球板嚟嘅，所以呢支咧係非常之好嘅收藏啦，亦都收藏價值好高。咁05年有2支啦，咁第2支係咩咧？就係呢支福原愛 Special 啦。福原愛 Special 咧係一支 T5000嘅碳板啦，係一支好靚嘅球板嚟嘅。點解話佢靚咧？就因為佢個手柄係有雙標牌嘅。而個標牌咧，如果大家睇得清楚咧，係閃粉底，好靚。咁呢支球板咧，當年咧我就揾咗福原愛簽名啦。咁我俾一支粉紅色嘅筆俾佢簽喎。咁佢簽完之後咧，佢就揾一支黑色筆幫我簽多下。唔知係咪覺得咧粉紅色咧唔出啊？其實喺鏡頭裏邊都唔係咁睇到個粉紅色簽名。咁係有深深嘅簽名啦。咁呢支球板咧個實際價值、市場價值啊、收藏價值咧，都可以從呢個二手市場睇到啦。但係咧，二手市場好耐冇出現過佢咯喎。咁又由於好耐冇出現過啦，就可見到佢咧係好稀有嘅。咁呢支係我一支好中意嘅球板啦，仲簽咗2個簽名，好特別。咁好啦，嚟到都係05年啦，咁有第3支喎。頭先唔係話係有2支嘅啫咩？咁點解有第3支啊？係啦，第3支就係呢支啦。福原愛 Special 嘅非賣品版本。點解會有非賣品版本咧？就係因為當時咧 Butterfly 咧就為咗 promote 福原愛 Special 咧，就製作咗呢支球板出嚟，分發俾每間乒乓球店鋪，每間1支去擺喺度 display 嚟做 promote 嘅。咁呢支球板咧就好特別啦。以我記憶裏邊咧 Butterfly 咧呢支係第1支咧印人像、彩色人像嘅球板嚟嘅。咁當時嘅印刷技術冇咁高啦，有少少模糊啦。咁呢支咧淨係可以，由於佢非賣品啦，所以淨係可以喺呢個拍賣網啊度競投翻嚟啦。收藏價值高，實際價值亦都好高，係我一支非常之喜愛嘅收藏。點解喜愛咧？就因為佢留住咗福原愛細個時打波嘅樣喺上邊，一支好好嘅收藏。咁好啦，嚟到2014年嗰支啦。咁2014年咧，福原愛嘅球員生涯咧，差唔多到尾聲嘅咯喎。咁2014年嗰支係咩咧？2014年咧就係呢支福原愛 ZLF Pro 啦。咁呢支球板咧，福原愛一直用到退役啦。呢種球板，咁佢用嘅手板咧嘅圖片好易揾到嘅啫，網上邊係一支短碼嘅球板嚟嘅，而我哋買到嗰啲咧就長碼啦。咁呢支球板係2014年出品，就所以係已經係新標㗎啦。2014年係轉標嗰年。咁呢支球板最靚嘅地方咧，我覺得咧並唔係呢支球板，而係佢個盒。佢個盒嘅設計真係非常之靚嘅，完全係福原愛嘅感覺。大家可以見到 Butterfly 幾咁愛錫福原愛呢個球員啦。係啦，同埋個標咧就係直接寫福原愛啦，同以前唔係福庫哈拿嗰個有啲唔同啦。咁好啦，福原愛退咗役咯喎。咁之後仲有冇球板咧？之後係仲有一支退役咗之後，係一支好特別、好特別嘅球板，就係呢支福原愛結婚球板啦。上邊咧就有2個主角，一個就係日本乒乓球運動員福原愛啦，另外嗰個咧就係台灣乒乓球運動員江宏傑啦。咁當時咧，2017年出呢支球板啦，點解會出咧？就係因為當時福原愛喺迪士尼擺婚宴啦，咁呢支就係俾各個客人嘅回禮啦。福原愛好受日本歡迎，所以 Butterfly 好錫佢，幫佢出一支前無古人後無來者嘅結婚球板。咁呢支球板好靚啦，個 printing 大家可以 compare 佢05年同而家呢個年代
嘅印刷技術，而家呢個真係好似印到相咁靚。咁講一講呢支球板啦。咁其實每次見到佢我都有少少唏噓嘅。點解呢？因為幾年前啦，咁福原愛咧被一本雜誌影到佢喺未離婚嘅情況之下咧，就同一位年青嘅男人啦約會啦。咁當時福原愛都否認嘅。咁但係過咗一輪咧，佢就宣布離婚啦。最近仲話同呢個男人結婚添。咁其實當時佢兩個結婚咧，對乒乓球界嚟講咧係一件大事嚟㗎，一段好童話式嘅婚禮啦，一段好童話式嘅愛情啦，一段好童話式嘅婚姻啦。總之樣樣嘢都好童話式㗎。點知童話咧永遠都係呃人嘅，咁最終都爛尾收場啦。咁呢支球板咧好得意嘅喎，每次咧我將佢擺上網上面啦。咁會有一啲歐洲嘅收藏家咧就問我，會唔會咧第時出一支咧佢哋離婚嘅球板啊咁樣？當然啦，呢個係講笑㗎啦。但係係咯，呢一支就算而家佢哋兩個離咗婚啦，咁佢都係一支好好嘅收藏。點解咧？佢係一支唔會再出再翻出，甚至係一支就算俾任何嘅一樣嘢，佢都係一支好靚嘅球板，好有意義。唔會再有嘅嘢，我好中意嘅收藏。咁好啦，今日講福原愛球板就講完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嘅，就可以 subscribe、like、share 同留言俾我問嘢啦。咁今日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